歡迎你哋收睇我哋 Holo Mart 第8集嘅 POV 啊！嗱，呢一集咧你唔會想錯過啊！究竟呢一集有啲咩特別呢？嗱，首先我哋會俾你哋睇下我哋 Holo Mart 呢個星期買咗啲咩卡，同埋我哋終於會去做我哋呢一個 giveaway 啊！所以希望啊，如果你想贏嘅話咧，記得祈下禱，求下 Arceus 咧，去俾啲運氣你，睇下你今次贏唔贏到咯。咁我哋快啲去睇卡先。即刻望下先，嗱，呢度呢，我哋有2張比加超卡俾大家去睇啊！咁呢，第一張呢，我覺得係一張好特別嘅卡，咁係舊卡嚟嘅，就係1999年啊嘅 Snap Pikachu 啊！呢一張呢，本身啊喺本 magazine 嗰度係送俾你嘅，咁另外呢，佢仲送咗一包 SV4M 俾我啊！啱啱見到嗰2張咧，就係我想抽到嘅卡，不過唔知今日運氣好唔好，抽唔抽到 SAR 咧？咁不如我哋一齊睇下嚟咯，就嚟到尾嘅咯，得翻1張，究竟手氣好唔好咧？唔好啊，唔要呢張垃圾。好，我哋再睇啦。嗱，呢一張比加超咧就係中等價錢嘅，4000幾5000蚊啊！呢一張好靚仔嘅一張 Gold Rank Gift Card 比加超啊！你睇佢個尾巴咧有個漩渦噶。大概2個星期前度咧，我哋 Holo Mart 終於開始咗我哋個 consignment 代售服務，咁咧終於嚟咗幾張好犀利嘅卡，我陣間會俾你哋睇嘅。不過睇之前，我有啲嘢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就係我哋 consignment，我哋啲咩特別咧？我哋背後係想做啲咩嘅咧？咁 Holo Mart 嘅 consignment 有啲咩特別咧 ？OK， 嗱，如果你成功加入到我哋 consignment 嘅計劃咧，你就會成為到我哋 Holo Mart 嘅 official 嘅 partner。咁所以咧，你就會有條連結，嗰條連結咧就會有你嘅產品喺度，你可以睇到究竟你賣咗啲咩產品，同埋啲人直情可以撳落去咧喺嗰度買嘢添。咁就變咗咧，我哋好希望可以做到你好似喺 Holo Mart 裏邊咧有屬於你嘅格仔鋪啊！我哋希望咧令到Pokemon 卡嘅買賣咧係容易啲，你就算唔係日日整 content 嘅話咧，都可以好容易賣得出你個 collection。咁所以如果你有興趣成為我哋 Holo Mart 嘅 official partner 嘅話咧，喺下面撳條連結聯絡我哋，我哋到時咧會有同事去跟進噶啦。咁我哋快啲去睇下我哋 consignment 有啲咩卡先。我哋第一個 Holo Mart 嘅 official partner 咧就係文樂啦。嗱，文樂咧佢就 send 咗好多好正嘅卡啊。第一張咧係 Umbreon V 啊，個個都識噶啦呢一張。咁第2張咧就係一張角色卡嘅 tag team， 知唔知係咩啊？係 Ultra Genesis 嘅 Mallow 同埋 Lana， 呢張卡真係好靚，我覺得好有色彩啊。咁另外呢，最後啦，佢就 send 咗一套卡俾我哋。呢度呢，其實係3連號嘅，不過我哋最後尾選擇呢，係將佢拆散去擺上我哋個網站。估唔估到究竟係啲咩呢？我哋不如睇下。嗱，呢度呢，第一張就係 SV3 啊，裏面嘅 Super Rare 噴火龍。第2張亦都係 SV3 啊 ，Ultra Rare 嘅噴火龍。咁第3張當然都係噴火龍啦。呢一張呢，就係張 SAR， 呢張好靚好吸引啊！近排升到好誇張嘅一張卡啊！好啦，咁我哋第2個 Holo Mart 嘅 official partner 呢，係澳門嘅朋友啊，就係阿 Sam。阿 Sam 呢，今次就寄咗張美版嘅卡俾我哋，呢張卡好犀利，我相信呢，喺未來一定係升到傻啊！呢一張就係 Rayquaza Evolving Skies 嘅 Rayquaza。好啦，嗱，我知道大家等咗好耐噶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會即刻去抽，睇下邊一個係大贏家。咁我哋唔好講咁多，我哋快啲入去睇下先。咁嗱，今次咧有1300幾個人參加，所以真係好多。我哋第一樣做嘅咧，就首先要 shuffle 晒佢先，令到佢唔好係順次序啊，好唔好 ？shuffle 晒好。咁今次咧，我哋係抽一次，定係我哋做個 test 嘅 spin 先啊？唔好 test spin， 一 test spin 咧就死緊噶啦，因為一定投訴啊！如果抽中到你嘅話，所以我哋就一鋪過好唔好？我哋睇下究竟今次邊個好彩，咁我哋嚟咯，準備好未？嚟啦！睇下邊個係大贏家，好緊張啊！真係嚟啦！Oh nice！呢個係細米魚，唔知點讀，但係你係大贏家。OK，cap screen 先，恭喜晒你啊！今次咧你贏咗呢一盒啊，呢一盒真係好靚好靚啊！我覺得係好值得收藏嘅一盒嚟嘅，相信你收到會開心嘅。咁但係咧嗱，我知道好多人失望緊，係咪？嗱，不如咁啦，不如
我送走埋呢一盒啊！嗱，我知道今次咧係好多人參加嘅，咁如果第一個獎咧好似唔係咁好玩啊，所以我今次咧就揀咗呢一盒出嚟。嗱，呢一盒咧雖然咧佢已經係冇咗膠噶啦，已經開咗封噶啦，咁但係裏面嘅餡咧就係全新嘅，完全冇喐過嘅。OK， 咁呢一盒咧好正噶，連個 play mat 啊，你睇呢個 play mat， 連個 play mat 都係未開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今次會揀多一個去送走埋呢個。你睇粒 coin 好靚，唔知你見唔見到？哦，正啊呢盒 ，OK， 咁準備好未？我哋送走埋呢一盒先，擺翻去先，唔好整爛。OK， 今次送走呢一盒，咁我哋首先我哋 remove 咗第一個贏家先，冇理由一個人贏晒啊嘛，係咪？咁 remove 我哋再 shuffle， 咁嚟嘅咯，抽嘅咯，準備好未？睇下你第二次好冇彩先。哦 ，Terence， 恭喜你啊 Terence！Terence 今次咧你就贏咗呢一盒啊！呢一盒係 SC 嘅 deck 啊，呢一盒正啊，呢一盒噴火龍，其實裏面個 playmat 都好靚，你睇下個圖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？ OK，focus 咗先，哇，好型啊！我覺得呢個 playmat， 嗱，贏唔到嘅朋友咧，千祈唔好灰心啊，因為咧，我哋嚟緊係會再做多啲 giveaway 嘅，我哋到時會通知大家，同埋啊，我哋 Holomark 咧就係1週年啊，我哋下個星期咧就會開始發售我哋嗰個盲盒啊，我哋1週年嗰個 mystery box， 所以如果你想試下呢個運氣咧，歡迎你去參加，咁不如我哋睇埋我哋呢個星期買嘅卡先。好啦，我哋個 POV 咧踏入尾聲啦，咁但係完之前咧一定要俾你哋睇啲正嘢嘅。咁我手頭上呢一張卡咧，哇，話俾你聽，我等咗好耐啊，終於到手，我真係揾呢張卡揾咗好耐，終於可以俾我入到啊！呢一張咧係 Phantom Gate First Edition 嘅 Gengar EX 啊，好靚，呢張卡真係唔係講笑。咁第二張卡咧，究竟係咩嚟嘅咧？唔係 PSA 嚟嘅，CGC 嚟嘅。嗱，呢一張卡咧係我哋 bid 翻嚟嘅，我覺得呢張卡咧都好值得收藏。嚟緊咧30週年啦，咁所以呢張 Team Rocket 25週年咧一定啊嚟緊會比較搶手㗎。而家係極平啊，平到真係我唔相信啊！咁好啦，我哋即刻望下我哋第3張卡先。咁呢度咧，其實我哋都係上網買嘅啫。咁但係好搞笑，我哋收到呢張卡嗰陣時候咧，佢竟然啊裏邊擺咗好多張 sports card。我一打開我係呆咗，我覺得吓咩嚟㗎呢啲？我冇玩啊！我知道咧 sports card 咧都係好多人玩，好 hit 㗎，俾大家去睇下。我都覺得幾有型㗎，其實裏邊啲嘢。咁去到最後尾咧，佢仲送咗張閃卡俾我。不過我睇啲卡嘅質素咧，全部都花晒嘅。點解？佢係咪求其攝落去俾我㗎咋？咁最後呢一張咧就係 Reshiram 同埋 Charizard 嘅 Tag Team GX All Stars 啊！呢一張卡真係好靚。我哋嚟緊1週年嗰個盲盒咧，裏邊有卡包嘅。嗱，我哋咧就會攝咗一盒 Tag Team GX All Stars 嘅補充盒落去，睇下你哋手氣好唔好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仲入咗一啲 Umbreon 25週年啊，同埋另外一張 Thunder Knuckle 嘅 First Edition 呢張 Umbreon Holo 真係好有型啊！我好中意啲比較 vintage 少少嘅卡啊。咁嗱，我哋最後咧其實係一個 trade 嚟嘅。你見到咧 Lily 咧就係佢想換到嘅卡啦。咁究竟佢用啲咩同我哋換咧？佢都係拎咗張正嘢噶啦。咁咧佢就益咗呢一張25週年嘅噴火龍啊。咁另外咧佢都要加少少錢嘅。不過陳星，多謝你同我哋做個 trade 啊。咁我哋下集 POV 見。